鬼係可以趕嘅，趕咩鬼先啊？消極嘅鬼、沮喪嘅鬼，係咪啊？負面嘅鬼，你唔好講個真正邪靈嚟啊！邪靈咧有分兩隻嘅，叛逆嘅靈咧就係叛逆嘅天使嘅邪靈。邪靈嘅意思自己都有邪靈嘅，你歪咗咪邪咯？講得啱啊！唔係我講嘅喎，係神要我咁講喎。點解咁講啊？聖經講嘅喎，又唔係我講嘅喎。我哋仲有盈餘嘅邪惡啊嘛，雅各書啊，我好中意讀雅各書，係咪啊？我哋仲有盈餘嘅邪惡噶嘛，嗰啲邪惡咪要走，立即離開我，淫亂嘅思想離開我，色情嘅思想離開我，貪婪嘅思想離開我，唔可以喺我裏邊，我要符合神嘅心意，趕鬼。呢啲衰鬼嚟嘅，真係我講俾你聽。唔好嘅嘢離開我，係真係咁樣噶。我喺個鏡度有陣時自己化晒矛啊！一唔好嘅思想嚟嘅時候，走。以前好多年前我都係咁，要揈，唔好腦裏面諗嘅嘢唔好諗，揈走佢。所以點解喺耶路撒冷哭牆嗰啲人咧祈到搖頭咧，係有理由嘅。佢要投入啊！你見到我哋五旬宗都係㗎，當我哋一祈禱投入嘅時候咧，就會喐㗎啦。呢個喐嘅意義喺邊度咧？就係你投入，唔好唔討神喜悅嘅。譬如好似我哋舉手嘅時候，我哋會手震嘅，唔係拍金信嗰隻喎，係真係好投入嘅時候咧，你成個身係會有喐動嘅，你會自然有啲會跳靈舞，哇！哦，啲啊嘛，身體啊〜佢投入就得噶啦，靈就會運行噶啦。呢個唔係我教噶，係聖靈嘅工作係會咁嘅，即係所以有陣時會震起啊，唔出奇。但係你要睇個處境係要做啲乜嘢。譬如好似如果我講完道，我哋一齊起立，揾阿洪達彈一首一啲嘅培靈嘅歌，一路彈嘅時候，譬如好似我真渴慕你，我也愛慕你，我也愛慕你，大家進入一個敬拜嘅愛慕嘅裏邊咧，聖靈係會喺當中運行咧，喺我哋心裏邊咧，隨佢嘅己意，將恩賜分俾我哋。譬如醫病，有人想渴慕醫治，醫治就嚟咗噶啦。